各位弟兄姊妹平安，非常嘅感恩喺居家避疫嘅情況之下，我哋仍然能夠透過網路喺空中與大家一齊嚟到作主日嘅崇拜，一同嘅用心靈同埋誠實嚟到敬拜我哋嘅永生神。今日我同大家分享嘅主日信息嘅題目係生命忽然遇上大風暴。我相信我哋每個人都希望生命能夠風平浪靜、平平安安咁嚟到度日子，但係最近嘅新冠狀病毒造成咗世界疫症嘅大流行，以致到係人心惶惶。我仲記得我中學讀書嘅時候，第一次睇到一張描述原子彈爆炸嗰種威力嘅圖片，睇到一個圓形好似發光嘅一個嘅蘑菇喺個大海洋入邊轟起咗萬尺高嘅水花，嗰啲發光嗰種爆炸嘅威力一路衝到萬尺嘅高空。當我明白嗰種強大嘅殺傷力之後，我心裏邊都好害怕，知道一個嘅原子彈或者一個核彈就可以殺死上百萬嘅生命。喺今日，當我睇到呢個形狀都同原子彈爆炸好似嘅嗰個新冠狀病毒嗰個放大嘅圖片嘅時候，我覺得呢個新冠狀病毒係更加嘅可怕，因為原子彈係有人去控制先會發生爆發，但係而家呢個病毒已經係到咗無法可以控制佢唔發生，因為佢已經爆發咗大流行，以至到全世界人人都係非常嘅恐慌。其實瘟疫大流行唔係第一次發生，喺過去嘅歷史發生過好多次。最近嘅喺1918年嘅西班牙世紀大流感，統計係死咗過千萬嘅人。最近嘅2003年嘅沙士病毒嘅爆發，同埋後來嘅 H1N1 嘅禽流菌，同埋後來嘅豬流感等等，人類其實應該都有所警惕。瘟疫嘅大流行就好似大地震一樣，總係會重複發生，只不過係唔知喺幾時同埋喺邊個地方會再次發生。好可惜嘅係，人總係掉以輕心。更加不幸嘅係好多國家嘅領袖都係因為太過輕率，以致反應緩慢，就造成咗更大嘅禍害同埋人命嘅傷亡。生命總係會面對狂風巨浪嘅時候，所以我哋要更加勤力嘅嚟到讀聖經、讀神嘅話，因為聖經唔單係一本宗教嘅書籍咁簡單，佢係一本關乎我哋生命嘅書。所以今日我好想同大家分享兩段嘅經文，描述兩次耶穌同門徒喺海上面經歷嘅大風暴所發生嘅事情。呢兩段主要嘅經文都係記載喺馬可福音入邊第4章同埋第6章。第一段係馬可福音嘅第4章35至到41節。弟兄姊妹，如果你打開我哋聖經嘅話，我希望你能夠我一齊嚟到誦讀。如果你喺網上收睇得到我發出嚟嘅經文嘅話，請我哋一齊嚟到讀呢兩段嘅經文，嚟到預備我哋
聽神嘅教導同埋感動嘅心。馬可福音第4章話：當那天晚上，耶穌對門徒說：我們渡到那邊去吧。門徒離開眾人，耶穌仍在船上，他們就把他一同帶去。也有別的船和他同行。忽然起了暴風，波浪打入船內，甚至船要滿了水。耶穌在船尾上枕着枕頭睡覺，門徒叫醒了他，說：夫子，我們喪命，你不顧麼？耶穌醒了，斥責風，向海說：住了吧，靜了吧。風就止住，大大的平靜了。耶穌對他們說：為什麼膽怯？你們還沒有信心麼？他們就大大的懼怕，彼此說：這到底是誰？連風和海也聽從他了。呢一段嘅經文啊，一開始就描述到當時非常嘅危急，佢哋坐喺個船嚟渡過個海，船係保護佢哋嘅，但係船已經滿咗水。一隻船之所以能夠保護船上嘅人，係因為佢入邊有個空間，就有個浮力將我哋浮喺水面上面。如果隻船都裝滿水嘅話，就會沉落去，咁連人都係會一齊沉落海。所以表示係情況非常嘅危急，啲船上人係面對一個嘅絕境，被死亡嚟到威脅。好奇妙嘅，當時耶穌係安然嘅睡覺。咁既然耶穌喺船上邊啊，咁即係有主同在啦。我哋都明白呢個就係叫以馬內利，神與我哋同在。咁應該感到好平安先係，但係門徒係驚慌嘅大叫。點解呢？因為佢哋嘅注意力唔係喺耶穌嘅身上，而係集中喺嗰啲風浪，即係嗰啲世界嘅困難上面。當耶穌醒咗之後，就斥責風，向海說：住了吧，靜了吧。風就止住，大大的平靜了。耶穌就對佢哋講：點解要膽怯呢？你哋仲冇信心咩？即係話我同你哋喺度嘅時候，你哋信我唔過咩？你哋真係對我冇信心咩？耶穌醒了呢句說話，似乎之前佢係瞓得好冧。從人眼光嚟睇，似乎耶穌根本就唔看顧呢班門徒嘅安危，只係顧自己瞓覺。其實我相信耶穌係好清楚嘅情況，佢只係考驗門徒嘅信心，栽培佢哋嘅信心，而且佢係極之願意按照班門徒嘅信心有多少嚟到回應呼求。嗱，我哋要明白下馬可福音呢一段嘅經文嘅前邊嘅一段嘅背景，係講到耶穌喺海邊對一班嘅人群講完道之後，大家都聽咗耶穌嘅講道，都拍手掌，都覺得好動心嘅時候，耶穌叫門徒一同坐船到對岸去，就喺加利利海呢個湖，係到對岸去，亦都有其他嘅船同你一齊嚟到渡海。咁起初係風平浪靜，適宜航行嘅，所以佢哋滿有信心嘅嚟到出發嘅，一啲都冇驚慌，係心好定嘅。但係喺途中，天有不測之風雲，忽然間起咗暴風，連呢班見慣風浪嘅漁夫啊都驚。本來呢班見慣風浪漁夫應該係覺得呢啲咁嘅風浪算不得什麼，冇咩大不了啫。唔係咁難應付，我相信佢哋唔係第一次遇到風浪，佢哋好熟水性嘅，亦都知道點樣去應付。但係當時有佢哋驚恐嘅程度同埋嗰種嘅反應，嗰啲語氣啊，你可以見到呢個風暴係非常嘅兇猛，使到佢哋感到生命
受到威脅，已經喺到死亡嘅邊緣，所以係慌亂嘅嚟到大叫。其實呢班門徒咧都幾令耶穌傷心㗎。雖然佢跟咗耶穌唔係好耐，喺當時嘅情況，佢哋跟咗耶穌可能都未夠一年，但係耶穌俾咗佢哋好多個教導，佢哋都睇過耶穌行過唔少嘅神蹟。你睇福音書係有好清楚嘅記載，可以講呢一班所謂嘅門徒啊，喺當時佢哋嘅信仰嗰個境況，係講得難聽啲，係連一般嘅佛教徒都不如。佛教徒都識得話臨急就抱佛腳就冇事啦，但係呢班嘅門徒明明睇住神嘅兒子耶穌基督就喺個船上面同佢哋一齊，而且耶穌當時瞓得咁平安，咁佢應該個心好定先係。你諗係咪？與神與你同在，大不了咪攬住佢咯，攬住佢就實冇事噶。佢咁定，即係話佢唔怕，咁你攬實佢嘅時候就跟住佢一齊平安就冇事啦。點解淨係識得喺度大叫大跳咧？主要係因為佢哋根本對耶穌仲未有真正嘅信心，大叫話：夫子，我哋喪命，你不顧麼？嗱，好多時聖經咧就唔係一個錄音機，我哋就咁由嗰啲字嘅表面咧睇唔出佢嗰種嘅語氣嘅。你比較下一般人嚟講啊，講咁樣講嘢，雖然佢叫夫子，係對個老師係一個尊稱，但係後面嘅語氣咧係相當嘅唔客氣嘅。嗱，你記得呢班係漁夫，係一班基層嘅人，所以講嘢可能係慣咗好粗魯一啲嚇，唔係咁斯文啊。我唔知嗰陣時嘅社會有冇粗言穢語，或者會唔會講粗口啊？如果係一般嘅做粗重工或者基層工作嘅人咧，就慣咗加啲粗言穢語喺當中。如果冇呢啲咁嘅助語詞啊、X 啊、空格啊、Y 呢啲咧，佢哋完成唔到一句嘅説話嘅，唔能夠流暢嘅將佢哋嘅感情講出嚟嘅。所以佢真情流淚，佢好驚嘛，佢流出佢心中嘅驚慌嘛，咁佢大叫咯。就如果係廣東話譯本，可能會講話：喂，老大，我哋就嚟冇命啦喎！哇，你唔理我哋㗎，由我哋死啊！當然中間仲可能加啲助語詞啊嘛，唔方便講出嚟。但係唔好怪佢哋，呢啲係人性一種真心嘅流露，即係話佢哋真係好驚。所以弟兄姊妹喺呢個情況之下，就好似今次嘅新冠狀病毒，起初喺歐洲同埋美國呢啲醫療進步嘅國家，喺啲政府眼中睇嚟咧，好似冇咩事。喺呢啲落後國家或者中國呢啲管理唔係咁好嘅國家，就搞到好驚，搞到失控。喺我哋醫療進步嘅國家就乜事都冇乜大不了啫咁。所以佢哋掉以輕心，冇認真嘅嚟到預備防疫嘅措施，以至忽然殺到埋身嘅時候咧，就好似狂風巨浪殺入我哋嘅船艙一樣。政府係完全嘅惶恐失措。今天嘅人類喺風平浪靜嘅時候咧，就自恃我哋科技醫學嘅進步，就心高氣傲，甚至目中無神，話我哋唔使神啦，我哋靠科技可以戰勝一切，人力勝天。點知而家一粒比塵土仲要細小嘅細菌病毒，就將我哋人打倒咗啦！我哋唔能夠唔承認，人都只不過係塵土，算不得什麼。就好似呢班當日喺海上恐懼驚慌嘅呢班嘅門徒，佢哋本來係見慣風浪嘅屬水性嘅漁夫，都要向一個完全係外行、冇呢個世界呢個技巧、人體嚟嗰種嘅科技或者嘅能力嘅耶穌基督嚟到求救。同樣我哋唔好笑佢哋我哋今日嘅基督徒平時聽咗好多聖經嘅道理啦，就好似呢班嘅門徒啱啱喺海邊聽完咗耶穌嘅道理，覺得好扎心。但係當我哋面對生命中忽然而來嘅遇到嘅大風暴，
我哋苦心自問，我哋懂唔懂得點樣嘅嚟到去經歷同埋信靠神與我哋同在嗰種嘅屬天嘅平安呢？到底我哋冇把握呢？以馬內利，神與人同在，我哋都知道嘅意思，但係我哋真係相信咩？真係信喺心入邊咩？真係肯交託咩？弟兄姊妹，信心係要經得起考驗嘅信心先係真實嘅。喺患難之中，信心先會真正嘅成長，以至到成熟。所以使徒保羅喺羅馬書嘅5章3至5節勸勉我哋話，就是在患難中也是歡歡喜喜的，因為知道患難生忍耐，忍耐生老練，老練生盼望，盼望不至於羞恥。因為所賜給我們的聖靈，將神的愛澆灌在我們心裏。呢度所講嘅老練就係靈命嘅成熟嘅意思。咁到底經過呢個考驗之後，呢班門徒嘅信心有冇成長以至成熟呢？我哋睇下冇幾耐之後再發生嘅另一次類似嘅喺海上遇到暴風嘅事件。嗰件事係記載喺馬可福音嘅第6章，大約係發生喺4個月之後㗎。咁喺馬可福音嘅第6章45至到52節，信徒嗰班門徒又是喺海上遇到一次嘅風暴，情況有少少嘅唔同。我嚟到係詳細嘅睇睇馬可福音第6章45至52節咁講，我哋一齊嚟讀下。耶穌隨即催門徒上船，先渡到那邊伯賽大去，等他叫眾人散開。他既辭別了他們，就往山上去禱告。到了晚上，船在海中，耶穌獨自在岸上，看見門徒因風不順，搖櫓甚苦。夜裏約有4更天，就在海面上走，往他們那裏去，意思要走過他們去。但門徒看見他在海面上走，以為是鬼怪，就喊叫起來，因為他們都看見了他，且甚驚慌。耶穌連忙對他們說：你們放心，是我，不要怕。於是他們那裏上了船，風就住了。他們心裏十分驚奇，這是因為他們不明白那分餅的事，心裏還是愚頑。呢個分餅嘅事就係喺呢一段嘅經文之前嘅6章33至到34節，耶穌啱啱用5餅2魚嚟到行咗個神蹟，係餵飽咗5000人，係指嗰一件嘅事。當我哋啱啱睇完咗耶穌行呢一個用5餅2魚餵飽5000人嘅神蹟之後，耶穌吩咐門徒先上船渡海，佢冇同佢哋一齊嘅去。耶穌因為喺海邊見到佢哋喺夜裏喺海上遇到暴風，搖來搖去嘅時候，掙扎得好辛苦，就主動嘅喺海面上行過去。耶穌喺面行過去就係彰顯一個嘅神蹟，嚟到讓門徒可以睇得到。可惜佢哋竟然誤會咗耶穌而係鬼怪，因為佢哋仲未真係深深嘅明白耶穌就係神。只有等到耶穌宣告是我，不要怕。個原文係講我是 I am。呢個 I am 呢個我是喺聖經入邊係只有創造天地宇宙萬物嘅獨一真神耶和華嘅一個尊稱。係當佢喺出埃及記第一次向摩西顯現嘅時候，摩西問佢嘅名字，佢話 I am 就係一個我是自有永有，冇開始冇結束，永恆嘅永生神，係永恆嘅創造主。所以耶穌係宣告我就係呢個永恆嘅創造主，與你哋同在，所以你哋唔使怕，係一個好平安、好
讓我哋有得到安慰同埋能力嘅一個嘅宣告。咁呢班門徒雖然經歷咗耶穌嘅宣告，知道佢哋係以馬內利啦，係與神與佢哋同在啦，但佢仍然唔明白點解呢？因為佢心入邊嗰個生命嘅價值觀仲係未真正嘅改變。如果我哋睇一睇馬太福音記載同一段嘅事件，係有更詳細一段嘅補充下，我哋嚟睇一睇喺馬太福音14章28至到33節，有補充一段嘅海上當時亦發生嘅事情，就係門徒彼得同耶穌之間一段嘅對話。當彼得見到耶穌海上行緊過嚟嘅時候，又知道耶穌話我是，即係我就係神嘅兒子，我就係神，與你哋同在。咁彼得就話：主，如果是你，請叫我從水面上走到你那裡去。耶穌說：你來。彼得就從船上下去，在水面上走，要到耶穌那裡去。只因見風甚大，就害怕，將要沉下去，便喊着說：主啊，救我！耶穌趕緊伸手拉住他，說：你這小信的人啊，為什麼疑惑呢？他們上了船，風就住了。在船上的人都拜他，說：你真是神的兒子了。門徒彼得渴望經歷與主同在呢種嘅平安，所以佢向耶穌講話：我要行過你嗰度，係喺水面上嚟行過，係佢本身做唔到嘅事。當佢注意力係完全放喺耶穌嘅身上嘅時候，佢真係可以喺海面上行到幾步。但係當佢轉眼睇海上嘅風浪嘅時候，佢馬上就沉落去，要被淹沒啦。還好佢馬上識得我係主啊，向佢主嚟到求救。我哋睇到呢幅圖畫就係風浪係代表我哋面對世界嘅困難，但好清晰嘅呢啲世界嘅困難，呢啲嘅風浪都係喺耶穌嘅腳下。耶穌就係神，神係超越一切。呢啲都係佢被佢創造嘅物質，所以我哋認定一樣嘢就係話，靠主，我哋亦都能夠無懼面對世界嘅困難，同主耶穌一齊企喺風浪之上。唔靠主嘅話，我哋就會被世界嘅困難所克服，被呢啲風浪所吞噬。彼得只因見風浪甚大，就害怕，將要沉下去，便喊着說：主啊，救我！耶穌就趕緊伸手拉住彼得，說：你這小信的人啊，為什麼疑惑呢？他們上了船，風就住了。一個救恩嘅圖畫。當人願意向神呼求，向永生神，向我哋嘅救主耶穌基督呼求嘅時候，願意把我哋嘅生命嘅主權交出，話：主啊，你掌管我生命，求你救贖我。只要我哋嘅信心足夠嘅時候，我哋唔應該有疑惑。只要我哋謙卑向主呼求，主必憐憫拯救。以馬內利，主要賜俾我哋屬天嘅平安。我哋一齊嚟到讀約翰福音，耶穌對我哋嘅應許，嚟到堅固我哋對佢嘅信心。約翰福音14章同16章，耶穌咁講：我留下平安給你們。我將我的平安賜給你們，我所賜的不像世人所賜的。你們心裏不要憂愁，也不要膽怯。我將這些事告訴你們，是要叫你們在我裏面有平安。在世上你們有苦難，但你們可以放心，我已經勝了世界。我哋睇今日呢兩段嘅經文，耶穌同門徒兩次一同喺海上經歷大風浪。第一次係耶穌喺船上，好安然嘅瞓喺佢哋嘅人群呢班門徒當中，但係佢哋仲喺度嗌，佢話：夫子啊，我哋喪命啦，你不顧麼？佢嗌佢做老師，定不時嗌佢做救主。當耶穌醒了之後，斥責風，風就止住。耶穌就對佢哋講：為什麼膽怯？
你哋仲未有信心咩？仲未信我就係神咩？第二次講到門徒彼得，佢因為見到風浪甚大，因為佢眼睇世界嘅困難，就害怕，將要沉下去，便喊着說：主啊，救我！佢成長咗啦，佢知道要嗌主啊，你係我生命嘅主，只有你可以救我。耶穌就趕緊伸手拉住彼得說：你這小信的人啊，為什麼疑惑呢？佢信心未夠，所以佢有疑惑。所以呢兩段經文睇到信心係需要慢慢嘅成長，我哋一定要時時親近主。冇信心嘅人就會膽怯，少信嘅人就會有疑惑。同樣嘅後果都係帶嚟我哋內心嘅害怕同埋恐懼。新冠狀病毒引發咗人心中一個最大嘅問題，就係恐懼，因為我哋失去咗屬天嘅平安，包括基督徒。以至我哋睇到而家嘅現象就喺外邊嘅信心嘅崩潰，就係我哋會搶購貨物、搶食物、搶醫療物資、搶口罩，人話要搶嘢，我哋就去搶，以至引發咗呢個經濟嘅停頓，金融海嘯嚟啦，經濟要嚴重嘅衰退，而內在嘅崩潰係人際關係嘅破裂，每人嘅唯一自保就排斥別人，甚至引發好多種族嘅仇恨同埋歧視。魔鬼正正就係利用呢個機會嚟到破壞我哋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彼此嘅排斥，以致人與人之間係個疏離。正如耶穌所講，喺末日嘅境況就係因不法的事增多，許多人的愛心就漸漸冷淡了。弟兄姊妹，喺呢個疫情當中，我哋聽到好多好令人心傷嘅故事，好多喺社會上一啲嘅歧視同埋啲欺凌。而家好多時都將我哋亞裔標籤係一個病毒，係我哋係一個病毒起源同埋大菌者，係嚟到害到其他人，而對我哋好多嘅歧視眼光，甚至用暴力嚟到對付我哋。甚至我哋家庭當中都發生好多嘅吵架同埋衝突，因為情緒嘅不安。聽講話過去嗰2個月喺中國好多地方封城之後，尤其是喺武漢湖北嘅地方，因為封城咗好耐之後，好多人都要被逼留喺家中唔出得街，家庭成員之間有好多嘅因為唔能夠忍耐就開始衝突，甚至話有啲經過2個月嘅一齊家居之後，要決定當疫情過去就要決定離婚，好一個令人心痛嘅事情。同埋喺網上有好多好多呢啲嘅假消息，好多好多呢啲嘅流言嚟到係流傳，令到人心更加嘅不安，而且有好多嘅低俗，而且係無聊嘅一啲嘅圖畫畫像喺度流傳，完全係冇意思嘅，完全係冇建設性嘅。弟兄姊妹，我哋要作神嘅兒女，我哋要堅持真理，我哋要遵行耶穌基督嘅教導，我哋唔好去加入去傳達呢啲無聊嘅下俗嘅呢啲庸俗嘅呢啲冇意思嘅呢嘅消息同埋圖畫。我哋用愛心嚟彼此相待，因為只有神嘅愛能夠醫治呢個大地，能夠叫人心回轉悔改。我哋要切切嘅祈禱，為災民、為疫情、為前線醫療工作人員、為呢啲係勇敢嘅為咗救人而犧牲嘅呢啲人嚟到代禱。包括我哋教會而家都係有困難，但我好感恩我哋教會嘅同工非常非常嘅忠心。唔好睇少呢一段嘅網上嘅主日崇拜嘅記錄，好簡單嘅1個零鐘頭嘅一個敬拜時段，係經過一班嘅忠心嘅弟兄姊妹同工、教會牧師同埋執事會呢啲領袖們喺呢啲嘅疫情當中用咗好多嘅時間，透過家中嘅互聯網嚟到我哋預備呢個主日嘅崇拜，唔容易㗎。好多時都會因為太過做得火滾做到猛整啦，會有言語上或者係一啲嘅誤會嘅衝突㗎。但係呢段日子，我覺得大家同工係非常非常嘅忠心，我哋一路都溝通得好好，所以我哋要為到我哋所有嘅幕後嘅同工同埋朱牧師對我哋
嘅帶領執事會主席添昌弟兄嘅辛勞我哋獻上感恩，我哋要將榮耀歸俾神，感謝讚美主。喺最近我亦都睇到一段嘅短片講到喺湖北呢2個月嘅抗疫期間，有好多係從中國各省各地主動嘅義務嘅嚟到自願嘅去到呢啲嘅最危險嘅疫區嚟到係幫忙，因為湖北省入邊特別係武漢同埋一啲嘅重災區醫療設備同埋醫療人員都非常嘅缺乏，佢哋嘅前嚟係冒險嘅嚟到幫手，經過2個月嘅艱苦嘅奮鬥之後，亦都犧牲咗唔少嘅人命。而家疫情終於降低好轉啦，佢哋開始可以離開啦。當佢哋要離開嘅時候，當地嘅居民都好激動嘅嚟到歡送佢哋，大家流淚嘅嚟到係互相鼓勵，我非常嘅感動。我亦都直接收到好多喺疫區邊我哋認識嘅教會嘅弟兄姊妹發俾我哋一啲嘅消息，佢哋喺呢個災情嚴重嘅武漢區邊仍然係勇敢嘅出街嚟到派發義務嘅去派發呢啲嘅口罩、食物同埋啲福音嘅單張嚟到係傳福音。我非常嘅敬佩佢哋呢啲嘅忠心同埋一種嘅勇氣。呢啲正正就係耶穌基督嘅使徒忠心嘅保羅喺腓立比書第2章對我所講嘅，各人不要單顧自己嘅事，也要顧別人的事。你們當以基督耶穌的心為心，喺腓立比書嘅第2章4至5節。弟兄姊妹，我哋真係唔知道呢次嘅疫情會喺咩時候先會真係過去，亦都更加唔知道咩時候另一場可能更大更可怕嘅風暴災害會再臨到。但係我哋知道把握住耶穌基督所賜俾我哋呢種屬天嘅平安，就必然能夠靠主得勝。以馬內利，神願意與人同在。你哋願唔願意專心嘅嚟到跟從神呢？弟兄姊妹，讓我哋一同嚟到一齊讀出耶穌基督喺約翰福音14章同16章對我哋嘅應許。12章27節話，耶穌話：我留下平安給你們，我將我的平安賜給你們。我所賜的不像世人所賜的，你們心裏不要憂愁，也不要膽怯。我將這些事告訴你們，是要叫你們在我裏面有平安。在世上你們有苦難，但你們可以放心，我已經勝了世界。哈利路亞！我哋嘅救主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成就嘅救恩已經係勝了世界，將我哋最大嘅敵人，令我哋最恐懼嘅死亡已經係打敗咗。罪嘅權勢亦都唔可以再俾魔鬼利用嚟到恐嚇我哋。我哋可以向魔鬼宣告，我哋靠主耶穌基督，我哋已經得勝，我哋唔會恐懼，我哋要同心嘅為主作美好嘅見證。哈利路亞！願神祝福大家。